話時話重陽拜山，好多香港人都會去㗎啦。不過大家有冇睇過重陽嗰日帶備食物同埋工具就地生火煮食呢？我估好多香港人都未聽過或者未見過煮山頭或者食山頭。喺10月29日重陽節嗰日朝頭早，我去咗深井嘅青塊塘村參加富氏族人傳統祭祖習俗食山頭，啱啱碰到富氏家族嘅顧問。等我問下食山頭嘅傳統係點嚟嘅先。呢個山頭嘅傳統點樣啊？哦，呢條呢係原本係青塊塘村嚟嘅。青塊塘村呢就當然佢有好多間屋啦，但係佢一路繁殖之後呢，就分咗就有啲搬咗去荃灣，有啲搬咗去深井，仲有啲搬咗去屯門嘅虎地。咁啊，分呢4個地方。咁啊，重陽當然翻嚟呢度派我哋呢度所謂落擔祖，就係傅昌榮祖，即係佢係喺國內咧惠州度嚟嗰陣時咧，已經係清朝乾隆期間就嚟咗噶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分呢度4個地方要拜山點咧，就一齊聚集喺度咧，咁就喺山上邊咧，大家嚟到去食盤菜。地方你梗係唔可以有酒樓成噶啦嘛，地方又大啦，咁喺度咁食盤菜，嗰因由就咁樣嚟法嘅。好啦，既然知道食山頭點嚟嘅，等我問下負責廚房嘅傅運芳先生，問佢當日煮山頭嘅流程先。我哋今朝早8點鐘就過嚟呢個現場啦，咁啊大約係9點就開始開火啊、洗鑊啊各樣，就開始整嘢㗎啦。咁喺製作嘅過程中要準備啲咩食材呢？新鮮嘅豬肉啦，咁啊即係啲配菜啦、鹹菜啦、油豆腐湯啦，咁啊仲有啲醬料啊咁樣各方面咁咯。咁啊你燜咗幾耐？大約都係燜咗個幾鐘頭，有個幾鐘頭。個幾鐘頭。係啦。咁至於你話啲配方嗰啲都係大路嘅一樣嘅啫。咩南魚啊嗰啲咁樣嘢咧，都係一樣嘅啫。哇，聽到好似好吸引喎，我都想參與煮山頭啊！咁我想問下，有乜嘢人可以參與呢次煮山頭同埋食山頭呢？全部啲街坊啊，大家識得嗰啲，同埋疏堂兄弟啊，全部都係族裏邊嘅人啊，全部都一齊咁樣嚟，大家一齊咁聚埋一齊，又可以一齊祭祖啦，一齊享受我哋嘅客家炆豬肉啦，咁各方面都係大家開心嘅呢樣嘢，因為每年好難得咁樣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亦都歡迎其他啲朋友嘅，譬如吳生你啊咁樣都嚟啦，咁啊都歡迎大家嚟到去相聚咁樣咯。聽完咗煮山頭同埋食山頭嘅由來，我都想聽下富氏族人對重陽節嘅睇法係點樣。中國人嚟講係孝為先噶嘛，孝啊嘛，你冇前世嗰啲咧就冇而家我哋噶啦，所以要紀念咯。我哋拜神咧係孝，劏隻雞啊，我都奉獻俾祖先食，即係嗰種儀式啊，表達我哋嘅孝啊，先係尊敬我哋長輩。咁我哋拜祭嘅祖先同信嘅宗教有冇關係㗎？冇關㗎。我哋而家拜呢個咧係我哋祖先嚟嘅。剛才話咧，我哋拜祭祖先其實係一種教育，係一個家庭傳統落嚟嘅一個文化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教育嚟嘅。所以我哋直至如果帶有細佬哥嚟嘅話咧，咁我哋嚟到拜係表示我哋嘅孝心，亦都等佢哋知道要傳呢個孝心，要忠義孝等等為主噶嘛。咁我維係到我哋中國文化呢樣嘢係好特別嘅。哇，聽顧問咁講，重陽拜山真係好有教育意義喎。咁除咗拜山有教化嘅作用之外，仲有冇乜嘢其他特別意義呢？如果講因果，就係因果嚟嘅。你種呢個因，其實孝敬我哋祖先，孝敬我哋上一代嘅話咧，呢種果亦都係當來我哋會承受到。所以呢個傳承係一個教育，亦都係對我哋祖先嘅尊敬。所以咧，我哋每年咧都嚟呢度嚟到去拜祭嘅嚇。咁我哋拜祭嗰陣時，點解要上香呢？香咧雖然係一個物質一個相，係表示我哋嘅恭敬心。我哋上香表示個恭敬心。仲有咧，你見啲香插喺度係咪好安定？心保持安定啊！我哋係咪最重要嘅心係咪要安樂啊？
有安先能夠樂啊嘛，係咪？咁點解要用3支香拜祭呢？我哋啲香咧唔係一支，唔係兩支，係3支咧，亦都係代表我哋咧福祿壽全啊！我哋大家有福有壽有樂。咁聽咗咁有意義嘅祭祀活動之後，會唔會吸引多咗族人拜山呢？呢樣嘢咧已經少咗人啦。有啲咧因為有外嘅宗教啊，佢哋受教育啊，結識嗰啲朋友啊，呢個係自由啊嘛，係嘛？咁中國人重陽拜山呢樣嘢會唔會俾人覺得唔環保或者係迷信之類呢？有啲可能覺得唔得環保，或者係呢啲好似有啲迷信。其實咧，我哋每個人咧都有個所謂嘅精神體同埋嗰個肉體啊。咁我哋肉體到某一個時刻就會死亡，但係死亡之後咧，我哋嘅靈魂體咧就唔會死嘅。咁我哋當然有啲人相信，有啲人唔相信，但係所有宗教咧一定相信有個靈魂體嘅。咁當然相唔相信各自人嘅自由啦。但係你睇下咁多宗教，或者係講多呢個神神怪怪嘅現象咧，都係表明係有個精神體喺度嚟嘅。咁我哋化呢啲咧，就係因為個精神體咧，佢喺唔同嘅界別，佢有佢嘅生活，咁人嘅宗教亦都係做唔同嘅儀式。咁而家我哋相信咧，呢個精神體有佢嘅界別，有個生活嘅，有佢用佢嘅錢幣咧，亦都係會唔同嘅。咁亦都有想燒啲衫啊等等呢啲嘢咧，個精神體有佢唔同嘅相別出現咧，叫做生活。咁當我哋燒呢啲俾佢咧，佢會覺得佢有錢用啦。咁呢個精神體活動嘅境界咧，我哋做人呢個界別咧係冇辦法去睇得到，直至到我哋死咗之後，如果我哋嘅精神體去到嗰個頻率，就會同佢哋聚埋一齊。呢啲好似我哋電台啊、手機等等，完全係講咗頻率會出現嘅啫。我哋千祈係寧信其有，就唔好信佢冇。睇咗咁有教育意義嘅重陽拜祭之後，各位觀眾係咪心動想參與食山頭呢？好啦，今日嘅節目到呢度，歡迎大家俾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下次再會。